弟兄姊妹平安，願耶穌嘅光照亮你嘅心。今日我哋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1章嘅15到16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。然而那把我從母腹裏分別出來，又施恩召我的神，既然樂意將他兒子啟示在我心裏，叫我把他傳在外邦人中，我就沒有與屬血氣的人商量。願神祝福聽佢說話嘅人。我哋一路聽到保羅佢自己對過去嘅反思，而家佢諗返以前諗到仲遠，諗到佢仲喺阿媽肚入面嗰陣，原來神已經喺度動緊工。幾有趣嘅係，今年一開始呢，我迎接咗好多新生命。當然啦，我哋自己有一個姊妹都生咗 baby 之後，我都有機會去探訪同埋關懷。過去我一直幫佢哋禱告緊嘅呢啲 baby 啦，其中一個係一對夫妻，佢哋長年都想懷孕，但係一直都唔成功。最後經過咗一番禱告，嗰陣時我都參與喺佢哋嘅禱告入面。佢哋要試做人工受孕，不過人工受孕呢，其實喺某啲教會宗派入面，有啲宗派係唔承認呢種人工受孕嘅。佢哋喺人工受孕上面覺得有違基督嘅倫理，但係嗰陣時呢，我知當然我哋都傾向神俾我哋就有，神俾我哋係咪就接受呢？但係當呢對父母佢哋想透過現有嘅醫學科技去擁有自己嘅細路嗰陣，我也在禱告中求神祝福，因為我又會有點擔心，哎呀，我哋係咪用緊人嘅方法去做嘢？但係當我哋一路禱告，我覺得神喺度擴張我嘅眼界，等我去睇見佢嘅能力唔係人可以想象得到嘅，神嘅能力亦都喺呢啲醫學科技背後。雖然有人用醫學科技可能做一啲唔恰當嘅嘢，即係無止境咁去製造小朋友，然後為咗個人嘅私人用途，但係神都可以透過呢啲科技去祝福嗰啲好希望有下一代嘅夫妻。咁我覺得奇妙嘅事係一齊禱告係有力量。當我去探呢個人工受孕嘅小朋友嗰陣，而家已經差唔多1歲啦。我哋一見面呢，哇！佢對住我笑，好似一早已經識得咁。我喺佢屋企留咗幾個鐘，真係佢好乖，而且呢，望住我淨係識笑，連我都覺得好神奇。我喺度諗，哇！點解呢個細路同我哋第一次見面，但係就有種講唔出嘅嗰種心靈感應可以連埋一齊？我就諗到，因為佢喺未出世之前，我已經幫佢禱告緊啦。神嘅靈嘅工作真係好奇妙，佢真係可以喺我哋仲未認識，喺仲未出世嗰陣，我哋唔認識佢嗰陣，佢已經認識我哋。佢數過晒我哋嘅頭髮，佢知道我哋將來會係個點樣嘅人。同樣地，喺傳福音嘅路上，今日你有幾多能力，天父係知道嘅。不過呢，我都提醒弟兄姊妹，等我哋去諗我哋嘅出世都有神特別奇妙嘅用意。如果你願意等神嘅使命，佢嘅心意彰顯喺你嘅生命入面，你嘅生命唔會再一樣，你睇嘢嘅眼光會唔同咗，好多嘢都會改變。等我哋一齊嚟領受神俾我哋嘅祝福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向你獻上我哋嘅禱告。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喺我哋仲喺媽媽肚入面嗰陣，你已經將我哋分別出嚟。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能夠歸向你嘅弟兄姊妹，都係你自己特別揀選嘅，你特別寶貝嘅，亦求主你嘅聖靈，等我哋弟兄姊妹嘅生命過得有意義，過得有目標。聽我哋同心合一嘅禱告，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，Amen。